入嚟就吸引晒眼球啦。人山人海啊！啲蛋糕都唔平啊蛋糕我低糖蛋糕嗰度啊，35蚊，即係同香港價錢差唔多啦。真係好靚。咁啊，我望一望啊，打下卡先啦。呢個假火爐啊，工作人員可能壞咗啦，所以工作人員喺度維修緊。望下啲蛋糕係咩？哇！快樂不知生日，快樂不止於生日，睇下點樣咩？快樂不止生日，快樂不止生日，係啦係啦。食蛋糕唔一定要生日都食得嘅。咁啊，我哋經常都係啦，做緊㗎啦我哋唔係生日都要，中意食就食咯，佢呢啲咁嘅成個都係30幾蚊，你話貴唔係好貴？唔係，其實我又覺得好似同香港啲差唔多款嘅咯，係咯，我又唔係真係好有特色喎，價錢同香港一樣啦，又係咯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出發啦，我哋去單軌火車啦，係路軌火車。係啦，應該係呢度㗎啦，佢要走㗎啦，我哋要翻去搭地鐵㗎啦，唔係搭地鐵，搭飛機。嗰邊啊，姐有三文倉。再嚟影多次先，再嚟掃多次，係啦。慢慢掃一掃個頸，係咪呢度？